大家好，歡迎嚟到靜學者頻道。咁今日咧，我哋嚟到龍崗地鐵口呢度咧，睇一個由本土地發商星河開發嘅公寓。買公寓咧，記緊要有2點，一個價格，另一個係通勤。咁我哋咧係無縫連接3號線地鐵嘅，5個站可以到羅湖，6個站到福田。如果你開車嘅話咧，轉個彎咧就可以上水管高速啦。我哋而家咧每日只需要一個肯德基全家桶嘅價格咧，就可以住喺呢度啦。咁大家跟住個鏡頭嚟睇下啦，呢度咧係我哋嘅入戶大堂。雖然我哋總價低下，但係我哋入戶大堂咧係整得非常之靚，非常之大氣嘅。咁而家跟住個鏡頭咧，我哋上樓上睇下。咁我哋而家呢個咧係8梯22戶嘅設計，面積段咧係37平方到75平方嘅。咁而家跟住鏡頭咧過嚟睇我哋嘅示範單位。我哋而家睇呢套咧係37平方嘅，咁入嚟門口呢度咧做咗一個多功能嘅玄關櫃啦，下邊可以放鞋，上面咧就可以放雜物嘅，呢度咧可以放我哋嘅包包同鎖匙。咁呢個做咗可視對講機，如果有朋友嚟嘅話咧，可以直接喺度開門俾佢嘅。我哋嘅右手邊咧係我哋嘅開放式廚房，廚房呢度咧做咗有好多功能櫃收納嘅麻雀雖小五臟俱全。而家過嚟睇下我哋衛生間。衛生間咧係同住宅一樣咁大，有5個平方嘅，做咗乾濕分離。咁呢度咧就放滿咗我哋嘅快樂水啦。我哋成個開間咧係有3.8米嘅一體化嘅空間，加埋落地玻璃窗咧就顯得我哋視野更加開闊啦。我哋呢一個位置咧就可以好似展示空間咁，呢個做個梳妝台，呢度做個衣櫃，或者嘅話你可以根據你自己需求去做一啲櫃咁我哋而家咧已經係現樓嚟㗎啦，基本上即買即住嘅。如果你想了解更多詳情咧，可以滴我想睇更多好房聯繫靜學者。